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我哋嘅頻道。今日我哋去大塞山，嗰度係伊豆半島著名嘅景點，亦都係伊東八景之一。而家即刻去睇下。我哋要上去行個圈，已經好多人排隊咯。開始冇幾耐啫喎，幾多人？兩個半球場咁大？係啊，佢射1000米啊，1000米咪2個半球場。お待たせしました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いってらっしゃいませ。次のお客様どうぞ。どうぞ、はい、いってらっしゃいませ。帰りは無乗車券ご不要でございます。大塞山，我哋就係呢兩條茂利，一男一女坐喺上邊，係嘛？你就冇理。坐。我以為佢懟落嚟，一睇就知你遊客啊！1、2、3啊！我以為佢會懟我隻腳，我就感覺隻腳咪唔係落咗咯。佢停咗喺度，佢拉住。平時係噶嘛，撞我隻腳噶嘛。我哋今個 trip 其中一個主要嘅景點就係呢度，終於都嚟。係啊，今日仲有藍天白雲，耶！連續2日都落雨。我哋都搏㗎咋，琴日其實都可以嚟嘅，但係琴日唔好天。佢講話今日好天，點不知真係準。其實呢架嘢都 OK 啦，即係佢雙座位。我哋嗰次去係咪劍山單座位啊？係啊，基礎自己。係咯，安全措施都冇噶嘛，即係真係得一張凳佢吊起咗嘅啫，你自己就要攬住嗰條邊噶啦。吊下咁樣。佢單座得嚟，真係安揾張塑膠椅咁樣吊起俾你㗎。最緊要安全。望翻轉頭，驚唔驚？其實好斜啊，佢上得到。如果你行樓梯、行斜路上有排行，我覺得佢都有成45度㗎呢個斜坡。我就咁目測啊，咁你一跣腳真係碌落去，望到一樣嘢啊！地球原來係圓嘅，又增長咗你嘅科學知識。我聽到一樣嘢啊！咩啊？你講嘢係廢嘅。有啲人唔信地球係圓㗎，人哋有地平論㗎嘛，覺得地球係平㗎嘛。當你上到嚟咁高，你見到個海面都係曲嘅，咁你冇得唔認啦。前面影相機邊度？就嚟到啦，我哋。我睇唔到喎，喺邊度？綠色嗰個啊？哦，有排啦。有排要準備㗎。咁點解望鏡頭啊？定係唔望啊？V 唔 V 字啊？有 V 字。你有咩 V 字啫？都冇做過，次次都係我。因為佢真係閃一下喎。唔係。live 嘅喎。係咯。有人講嘢。同我講嘢喎。總之同佢講 hello 啦。原來到啦，係咪啊？嗰個人已經拉起咗個閘喎。1、2、3嘅。我哋好1、2、3。你想唔想要 ？How much? 1,200 yen for this one. Okay. Please stay over there. 終於都上到嚟啦！買埋手信，呢度係我哋嘅手信。20分鐘啊，行一周。係咪？1 km 啊，咁都好快喎，20分鐘。哇，好多人行，去到嗰度都幾密質質喺度啊，細粒密質質。下邊呢個就係咩火山口啊？但係喺度俾射箭。咦，原來咁矮㗎？哦，係啊，你想即係唔係？我以為咧好高咯，因為見到人影咧好似好高。咁啊，呢度唔深啫。好近喎，原來呢度係啦，可以射箭咯，可以即時買嚟射。大塞山啊，終於嚟咗啦！下面係射箭場。有咩賣啊？我睇下有冇啲紀念品，睇下有冇編啦。抹茶布丁。睇下個 sample。好醜怪。後邊冇嘢嘅喎，喺前邊呢度抹茶布丁。好醜怪，但係佢後面原來咁大隻字，我又唔中意。呢個啊嘛，白色嘅就冇咯。我唔中意。No， 呢個係咪啊 ？Madeleine 啊。如果係又好咯，可編。環保袋。咁細個唔知裝乜 ？No， 你係咪真係嚟過㗎？全部卡通片入邊有啦，應該。即係好似講真，佢真係嚟畫啫嘛。係啊，其實畫。係咪真係嚟過？你想去邊就邊，哇！喜馬拉雅山都仲得。呢個咁灰嘅點解？點解要用黑白嘅？咦，裡面有嘢。入邊有一沓啊，一沓明信片其中一張。冇喎，又冇有啊我哋。誒有啊？
咦，又係呢啲咋？但係寫住大恤山咯，至少。係 OK 啊，呢啲都襟擺嘅，即係你好過嗰啲咧印喺面嗰啲膠會甩色咯，呢個起碼冇咁易甩色咯。可以有啲特色啲嘛，好似啱啱個磁石咁樣立喺嗰個大恤山。係啊，都係磁石嚟嘅。呢啲會甩色嘅可能。要買呢啲象行喎。我哋行富士山咧，咪攞住呢啲行山竹，去到某一個位喺度燒，即係刻嗰啲印落去噶嘛。呢度都有，嗰個有個魚手喎，睇落好粗靚，其實即係膠片。呢個叫做乜嘢？但係有個大恤山個樣，3個大恤山，我哋要綠茶，後面有一撇綠茶。佢有好多啊，有紅豆，有咩豉油，好似4種咯。佢有白色同綠色嘅。白色遠啲啊個樣，所以我揀白色。但係冇味㗎啦，靠後面嗰撇嘢。係咪個色？就係嗰啲年糕嘛。大恤山啊，要講幾廿次啊？其實咧最靚咧就係放航拍機喺出邊影佢咯，你上到嚟咧就冇咁震撼咯。佢係休眠係死咗㗎個火山。休眠唔係休息同瞓着咗咩？休眠就係瞓緊覺啊嘛，佢可以爆發㗎嘛，但係死咗就唔會再爆啊嘛。咁呢個係咩啊？而家咧，我哋又可以睇到綠色，仲可以睇到綠草，跟住去到2月咧，有一日咧就會燒山。幾好食啊！綠茶配佢。呢幾錢啊？我冇睇幾件喎，你啲卡嘅。好貴啊！我哋唔睇價錢嘅。大恤山標高580米，係屬於富士箱根伊豆國家公園嘅一部分，亦都係伊豆高原區嘅地標。咩事？求籤咯，啱啱有人攞咗啦。神籤架。200 N 求籤咯。跟住我見佢好似係佢有個架咯，你咪有啲人咧可以綁翻喺個架上面咯。正啊喂，冇人開幫我哋。 Go！我哋行山啦，又行20分鐘都 OK 嘅。佢因為呢度係兜個圈啫，唔使又上又落咁辛苦。啊唔係喎，都斜嘅喎，一路斜上去喎。上到嗰度就係個頂啦，應該叫做頂啦，最高位啊。哇！咦，唔見咗，遮住咗你。嗰度咯，富士山。富士山啊！我覺得呢度抵玩啲喎，即係抵過嗰日上嗰個咩？逼嗰個。係啊，上到嚟一樣望富士山，不過今日天氣好過嗰日，同埋起碼有個大恤山俾你望下啊嘛。我擺呢度多啲喎，呢度好過嗰度。當然係要好天咯，一唔好天乜嘢都唔靚。可能我唔係好中意咧買杯咖啡咧攤喺度超嗰啲人。仲要計時。係，仲有個重點係要計時。同富士山揮揮手先啦，唔該。喂，又清咗啲喎。頭先頂嗰度好多雲嘅喎，而家又少咗啲喎。個動物園就係咁噶啦，動物園就係呢嚿咯。有水豚啊嘛。喺度望到幾遠，仲要望到個海平線啊！呢個叫咩灣啊？進河灣啊。咦，你仲記得喎？個個都喺度影啦。人哋日本人好神聖噶嘛，富士山。一講起富士山就諗起日本啊嘛，同香港一樣㗎。香港我哋講鳳凰山。點會鳳凰山啊？大嶼山。點會係大嶼山啊？青山啊！香港最出名係太平山，真係。我係唔記得咗，想講山頂。係啊，喺山頂，係太平山。太平山係老襯亭啊，老襯。而家冇人叫老襯亭啦。點解叫老襯亭咧？有冇典故咧？有冇人話俾我哋聽？我都唔知，我成日以為係因為你俾人點咗上去嗰度，咪叫老襯亭咯，做咗老襯啊嘛，係嘛？咦，錯咗喎！有咩錯啊？我哋嚟錯咗，唔係大恤山啊？唔係喎，佢呢度唔係寫進河灣喎，佢寫上毛灣喎。咦？呢個近東京嗰邊。嗰時我哋睇燈飾嗰度咪雙木灣咯，雙木定雙木啊？模型個模啊？哦，雙毛灣。冇人玩嘅今日。我諗正常唔會好多人玩咯。點解佢要做個戰場咧？因為佢想 set up 啲活動喺度啫嘛。咁啊係，佢 set up 一啲好多人玩嘅就麻煩啦。志在有樣嘢喺度咯。哇，好似好斜咁喎。哇，好靚啊！啱啱我哋就喺呢度嚟㗎啦。喺好耐好耐之前，大恤山嘅山體本身曾經被視為御神體。呢度有個淺間神社，係祈求長壽、良緣同埋安產嘅能量景點。OK 啦，上到嚟呢度係曬㗎啦，始終烈日當空，但係可能高咗啲嘅，冇咁熱。同埋我想講，都好多遊客。講緊我哋，我哋得其中2個。因為始終呢度離東京都遠㗎嘛，除非你有直航機嚟附近嘅啫。唔係㗎，真係好多喺東京過嚟㗎。行完仲要翻去新宿嗰度 shopping。係啊，我哋嗰日聽到。走啦，翻新宿 shopping 啊！係啊，呢度除咗靚風景吸引人嚟之外，亦都因為呢套你的名字嘅動畫電影而有好多粉絲嚟朝聖。因為動畫裏面有啲場口，據說係參考咗大恤山呢度㗎。我哋而家去旅行都好少 shopping，即係唔係冇咯，但係睇完都冇咩特別嘢買。咁好中氣嘅你，冇咩嘢好 shop 啊！我冇氣講啊！慢慢行啊！好，我哋上到
啱啱好啦，寄尊佛像有個位，影係咯，咗先。啱啱好。我哋行咗嚟對面啦。其實你個吊車一上到嚟嗰度都 OK 嘅，有得俾你坐，有得俾你買嘢飲、買嘢食，跟住就圍呢個圈過嚟咯。中間嗰度咧，紅色嗰個就係個神社。咁你嗰度參拜完咧，商店嗰度咧有得賣嗰個月珠印，係啊係啊。有得買嗰個月珠印嘅。你去完嗰度可以去嗰度買咯。咁呢度其實就係嗰個中心點啦。火山口啊！火山口都冇人行落去哦，我以為個個會落去行添，都冇人落去。好靚啊呢度！哇！仲有呢個位字母位，呢個咩嚟㗎？佢又寫緊應該，佢話梯田嗰度。咁遠又靚，咁遠都靚，啱啱近都靚。啊啲人仔上緊嚟啊！啱啱我都係一份子。我哋咁就完成咗呢個大塞山，個個都出晒汗啦，行到，不過仲好過唔好添。行完啦，我哋行完呢個圈啦已經。我哋好快搞掂落山，哇！已經多人到爆炸啦。嗰個咩嚟㗎？上去你去完廁所上去嗰棵樹咯，一個圈啫嘛，你係。啊係喎，呢度落車啊！唔係咯，好舒服。好似搖搖床咁啊，做 BB 唔係搖下呢度啱啱搖下好。背住，其實最好就係咁樣。可唔可以喺個山頂嗰度咧，直情嗰個圈都 set 一個咁樣嘅吊車，坐喺度你吊一個圈。你好懶啊，行都唔肯行。好靜啊！即刻離開咗啱啱嗰個範圍，靜晒。呢個景點幾舒服啊，除咗熱咗少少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最好揀秋天嚟咯。秋天冇咁綠就會黃啲啦。但係你涼快啲啊嘛，亦都有機會有少少黃葉、紅葉睇下。咁我哋黃嘅時候就再嚟啦。嚇！除非你有直航機去靜岡。人哋開咗成年啦，你而家先嚟，證明我哋唔係 YouTuber。算啦，而家我哋嘅風格係咁噶啦，我哋又唔係無限budget，我哋真係好地道嘅咋。我哋好多時食啲嘢都係即係嗰啲小店咯，跟住間唔中就會揾餐好啲嘅，食下啲貴啲嘅餐廳或者靚啲嘅溫泉旅館咯。唔係點樣得你得閒可以飛下？你可以豪玩嘅，咁你就唔可以去咁多次咯。我哋係月光族嚟嘅，好典型嘅月光族。你睇住。大石山叫咩啊 ？Mountain Omu 800仲貴過琴日嗰條，佢有兩條㗎。唔係，係唔同色嘅一個邊。三條啊，咁抵啦，抵翻。啱啱覺得好唔抵咯，880N得一條。啊要呢個公仔好似喊咁嘅，係咪因為呢度融雪啊？融雪啲雪水好似喊咁嘅？再講，你講融雪咁，呢個係咪富士山啊？佢個頂係白色嘅。應該係。哇！而家幾多人？長隆過今朝啊！而家11點。佢呢個應該 crossover 喎，大塞山同埋呢個水豚結合咗就變咗呢只。咁佢後邊就係嗰個水豚嗰個公園咯。又唔係叫淨係水豚嘅，有好多動物喺裏面，放養式嘅動物。但係水豚我哋睇咗好多次唔去啦。好鄙視咁喎，我好中意水豚，水豚好得意，成隻豬咁。人來人往，真係多人。雙尾鐘，唔係營業鐘啊！吓？冇開啊？今日星期日喎，係咁少人嘅。未夠鐘開門啫。平時呢個牌都係講營業鐘噶嘛，佢今日寫雙唔知咩鐘，我哋唔知咩事。
刺身咧應該都係食翻金目雕噶啦，加埋季節，即係我諗嗰期佢有乜就俾乜你啦，3款魚咯。呢個就好明顯係食金目雕啦，刺身。呢個又另外一隻，呢邊就當，呢個應該係豉油煮，呢個就係嗰個燒咯。呢個咩嚟㗎？豬嚟嘅喎，燒豬扒喎。後邊就石鍋飯，我哋要一個石鍋飯啦。我變咗湯飯。我哋有食呢個金目雕，呢間叫咩啊？萬望亭。都係日式啲咯，呢間就同埋呢間最大特色係咩啊？一定要坐榻榻米，全部位都係要盤膝坐。佢得一張又可以有個窿俾你塞入去，但係預約咗俾人哋。我哋搞唔掂盤膝坐，我而家攞咗張凳仔坐高咗一格就 O K 啦。哇，好香啊！食咗隻咩味啊？啊，好毒啊隻味！咁我幫下你啦。係咪啊？隻味好熟啊！喺邊度食過啊？豉油味咯。嗰啲咩燒豬腩嗰啲咁嘅味啊？佢係唔係燒腩仔喎？佢呢個又唔係好燶嘅喎，唔夠飯焦。加咗呢啲酸菜，跟住俾咗兜滑沙比，自己再撈。唔係喎，呢個可能食呢個滑沙比沙律醬可能好夾喎。咪好啲啊！又係咪咁？見到門面呢間嘢以為好貴嘅添嗬。同嗰間咩德造苑，我哋嗰日食嗰個餐一樣價錢嘅啫喎。我知最大分別係咩？我哋喺德造苑嗰日係啲南亞人 serve 我哋，呢度係日本人 serve 翻我哋。分分鐘嗰日個廚房入邊嗰啲都係嗰啲南亞人嚟嘅。咁呢度好明顯好食啲喎。即刻好食咗。咩都試下，試過唔好先知咩叫好，試過好亦都知道咩叫唔好。但係你話本店嗰間好啲，本店嗰間高級好多。我見佢嘅 menu 咧有龍蝦刺身，有好多親牛魚刺身，個 set 係貴啲同埋豪華啲咯。咁就即刻去德造苑睇下。我哋要食金目雕，琴日喺呢個沼津嗰度都見到呢間。沼津港有好多海鮮食，我哋仲去咗食蜘蛛蟹。未睇條片嘅你哋記得去睇翻啊！係食呢啲 set 㗎啦。Number one 係邊個啊？呢個啊嘛，呢個又吸引喎。我想食沙夫沙湖喎，魚生當3色定食。呢個同呢個有咩分別啊？哦，呢個煮嘅煮腐，呢個先係燒西京燒。好啦，我哋食嘢。呢度直情買埋。咁同啱啱嗰邊啱啱嗰個就係做呢嚿嘢啦，冇餐廳，呢度就有餐廳。但係開得咁密嘅，去呢度都有啦，好好生意喎。琴日喺沼津都有啦。即係意思外賣店呢度又有，嗰度又要開多間啊！即係咁近喎，係啊2分鐘車程喎。做咩？咪就係呢啲咯。邊啲啊？唔係嗰啲怪獸咩？唔係抽怪獸啊？呢個我唔係啊，唔知嚟㗎。佢咪金銀銅獎嘅。呢度咪金銀銅個禮物就係換呢啲嘢咯，就係換翻呢度呢啲冰鮮魚咯。我哋琴晚應該買呢啲自己煮，咪唔使你食咯。呢啲嘢梗係人哋煮俾你食，好食過自己煮啊！自己煮。啱聽。以後我希望喺屋企食飯好味啲啊，可唔可以你煮？呢啲又唔同嘅喎。咩啊？呢條咪成條嗰個 set 咯。我知，即係咁劈入水，跟住整翻熱佢就食得喎。滾水烚，跟住剪開包裝倒出嚟就食。但係都唔平喎，3800。因為始終成條魚咯。其實呢啲如果你自己燒都方便咯，整好晒。不過真空咗咯，冇咁新鮮咯。嚇，自助㗎？係啊。即係好似快餐店形式，我以為高級嘅添。呢個應該係燒嘅，咁呢個應該係嗰啲豉油，咁你可以飲嚟食咯，送飯咯。咁呢度係個湯出邊係飲針，飯都係啊。係啊，白飯飲筆，送咗杯呢個靜岡綠茶。乜嘢都加個靜岡綠茶嘅時候，一定要講靜岡，因為我哋而家身處靜岡。係，好，我哋而家食咩？大家樂一人一鍋，但係我哋唔係食牛肉，係食魚。哇！但係啲魚 OK 喎，好大塊俾你喎，金目雕。嗱，好似好晶瑩剔透咁啊，係咪好晶瑩剔透啊？好，放落去，佢都係俾你瀨一瀨嘅啫，我諗係嘛？即係可以刺身食㗎呢個？唔係，即係我意思係瀨一瀨啲魚，烚一烚佢個，唔會煮到好熟咯。刺身食先可以瀨一瀨嘅啫喎，話啲湯都鹹鹹地喎。但係甜甜地喎啲魚，我覺得佢有都加咗少少汁。係啊，我覺得搽咗少少汁先去燒啊，脆肉丸啊。金目雕啊，點脆肉丸啊？嚇，個 feel 好脆肉丸喎，跟住點豉油，個質感係似鯇魚，但係冇嗰陣草味。佢呢啲喺海裡面應該係冇草味嘅。佢唔係腍嘅，有少少韌咯。咁又唔係硬，佢係熟咗嘅魚肉咯。唔係，我意思係佢本身個肌肉啊，佢唔係煮耐咗嗰隻韌啊。佢啲豉油又唔係好鹹。係啊。唔知點解而家佢買嗰隻蒸魚豉油鹹到爆，點解鹹到苦嘅？嗰招相機啊！你記唔記得我哋喺機場食嗰間敏華啊？佢個沙爹牛通粉，我唔知係我嘅問題定係佢嘅問題，真係好鹹啊！同埋我真係覺得咧，而家好似香港機場啲嘢食咧，真係冇乜邊間好食。
咦，你冇閂機喎？啊，你仲錄緊我哋食嘢喎？你冇停到嘅？我仲食緊嘢啊嘛，咪錄咯。即係點啊？由頭錄到尾咯。嚇！好咁樣啊嘛，嗱得閒咁樣，唔出聲㗎啦，食緊嘢啊嘛。有人睇咁樣，你咁樣拍，我唔知啊，即係咁啊。咁樣嗱，我覺得好明顯，而家睇緊嘅觀眾係睇緊啦。嗱，我食緊嘢啊，但係冇出聲咯。即係點啊？而家轉型啊，而家做吃播。好辛苦嘅喎，成日要食嘅喎。但我見大陸嗰啲咧食啲好奇怪嘅嘢㗎嘛。唔會揀嗰啲咯，我一定會揀啲好味啲嘅咯。唔係啊，人哋係打賞啊，人哋打賞你要食啲乜嘢咁樣㗎。好啊，大家打賞我食，嗱我食1粒飯。黐咗線啊！我呢度好多粒飯啊！食完啦，閂機啊！我哋研究呢杯嘢，原本諗住係倒落去呢個魚度噶嘛。係啊，但係原來唔係咯。跟住我而家覺得，可能因為呢個魚咧燒噶嘛，比較乾，咁咪襯埋個乾嘅飯，咪好唔開心咯。要濕濕地，跟住就要加翻啲湯落去啦，咁就會濕潤啲咯。可能比較要整湯飯啊，試下個味唔襯。如果個味好夾好襯就當係咯。如果個味好撞到嘭嘭聲，即係唔係咪同一個味？咩叫做講究啊？飲嘅湯還飲嘅湯，送飯嘅湯還送飯嘅湯。咁係咪同類啊？即係咪又係湯？呢個好似冇咁鹹咯，呢個鹹啲喎。誒講咁多，等我試下先。阿姐話：我係咪都喺嗰個煲度滗出嚟俾你㗎啦？紅咧，兩個湯一樣。講究。哇！仲有甜品食添喎，呢啲嗰啲又係嗰啲唔知咩，好似嗰啲啫喱，啫喱蒟蒻。哇！黐線！你試下呢個甜品啊！我可以同你講係癲嘅。好味到邊啊！係啊，好味到癲啊！你試下。但係放低咗喎。等埋你一齊食啫，咁好味。你放低嘅嘢係好味。包你話震撼啊！甜品嘅嘢可以點樣發揮得出色啊？拍落去一大啖，覺得點啊？咩味嚟㗎？腥味咯。我以為係甜品，但係唔知點解好腥喎。唔係鐵鏽味咩？飲水啊要，因為啱啱食完魚啊。好腥喎！呢兜嘢黐線。要用埋啲魚汁嚟整啊！我唔識食啊！呢兜嘢真係。佢滴咗啲魚腥落去啊！魚露啊，唔通？魚露唔係咁樣味嘅，好似食緊魚羹嘅嗰啲金屬味咯。總之就係唔識欣賞嘅味道。我以為你話好甜添。我開頭都以為好甜啊，一大啖拍落去啊！食完正常啦，呢間嘢又唔係話好出色，但係好多分店咯。大眾化咩啊？你講緊唔係大眾化，係啊，係應該係街坊。你話係咪好好食咧？正常咯，唔係好驚喜。福岡嗰次翻嚟咪去咗個咩 shopping mall 嗰度食個燒嗰個零食嘅，嗯，嗰個仲好味喎。但係嗰啲都係 shopping mall 入邊嗰啲日式餐廳啫喎，做得好食過呢間喎。伊豆有好多唔同嘅博物館，而呢度呢，就展示咗60幾件嘅自動機械人偶，全部都係喺18至20世紀製作嘅添。自動機械人偶係喺歐洲誕生，係受到當時嘅皇室貴族喜愛嘅藝術品。有冇教啊？而家最新嘅 topic 啊，機械人啊，機械人股炒到癲，喺度搞。佢睇下佢個眼喐緊嘅咩？係啊，眼耳口鼻會喐㗎。頭先我見佢擘大口咯，眼珠喐咯，眼珠喐，個口喐少少咯。配音啊同佢。搞咩你？搞夠未啊？好攰啊！佢話。但係都好複雜㗎，後面嗰啲銅線喺度喐佢啊。呢度係咩工場？即係人哋點樣整呢啲木偶啊？係咪即係後面拉線嗰啲啊？轉拉鏈，跟住佢嗰啲喐，跟住佢又會有啲動作咯。梗係冇而家啲機械人咁先進啦。即係等於我哋玩嗰啲咩 figure，只不過佢玩呢啲係人形咯，我哋玩嗰啲係高達咯，同埋美少女戰士嗰啲啊。完啦！啊冇啦，冇啦。舊式嘅木偶，即係呢啲咁樣嘅人偶都好嘥功夫去做。即係冇得俾我搞咁樣喐。冇嘅，頭先嗰個位咯。佢劇場就有時間咯，但係我哋唔等啊。佢呢啲就係佢嗰陣時做嗰啲木偶戲嘅，即係佢只要每一次展出完嗰啲戲木偶咧，擺翻度做展覽咯。所以我見到啊，呢幾隻我哋都見到啊，係咯，呢幾隻見到。有好多。嗱，呢隻都有見到。但係通常咩年代咧？咦，2023嘅喎，好近喎。係啊。而家都做緊嘅。畫畫添啊！喺呢度啊，佢只不過整喐呢4隻嘢俾你睇嘅啫。可能扭着佢，呢條友咪吊嚟吊去，呢度轉轉轉，呢個飲杯茶，呢度轉轉轉。20分鐘喎表演。咁耐，佢就係飲茶嘅啫喎。expect 佢嘅動作。你咁飲茶戚微5分鐘，呢度就跳樓梯跳5分鐘。呢度轉5分鐘個頂。係咯，係咁轉。呢個咧，呢度會做咩？呢個好明顯升上去，呢度會轉。有升有落，轉轉轉，又5分鐘差唔多啦。睇睇下又好發過。
咦？點解成日都係呢兩公婆咧？ 2025年喎，哦，我最新佢識戚喎，味㗎。哦，所以佢係咁播呢個。啱啱做完啫喎。但係有2年26嘅。新呢度係年過年再做啊，除夕怪知啦新年再做啊喺呢度。所以係有啲嘢嘅。所以呢個最新嘅呢兩公婆就係咁咯，鬆綁戚眼，要越嚟越仔細咯，做到。一定啊！哦，縮翻呢日嘞，完有餐廳喎。意大利嘢嚟嘅喎，Made in Italy 喎，handmade 嘅喎。哇，好大陣皮味啊！睇完呢條片嘅你哋，記得撳 like 同 share，加多個留言，又或者喺留言嗰度俾個 emoji 俾我哋，就更加開心。亦都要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撳埋個鐘仔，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哋噶啦。及下去睇下係咪真係睇緊報紙，定係倒轉咗報紙嚟睇？今日就揾住咁多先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集見，拜拜。